我係嚟自天主教慈幼會伍少梅中學嘅武陳奕發。其實我一開始咧，本身我想要學到嘅係職場上面嘅溝通技能啦。咁我的確都有係提升到呢一項技能嘅，因為我同我嘅上司啦，我同唔同嘅同事去交流啦，都會去用到呢一項溝通嘅技能啦。咁然之後我哋都會去有一啲唔同嘅工作、一啲分配嘅情況了解咧，我就覺得係你有啲咩唔明嘅咧，你就要勇於去發問咯。如果你唔去問嘅話咧，你係唔會解答到自己嘅疑惑嘅。我覺得我喺呢幾個星期入邊咧，我對點樣教小朋友嘅諗法啦，變到更加樂觀啦，變到更加正面啦。咁我都覺得係對我自己有帶嚟一啲正面影響嘅。咁就喺唔同嘅一啲課堂啦，甚至乎係以後可能真係去到社會入邊嘅一啲唔同嘅職場環境，我都可能會更加容易去適應。喺時間分配呢一方面咧，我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其實我透過唔同嘅課程嘅一啲過程入邊咧，我就了解到咧，其實小朋友特別係4至6歲或者係10至14歲嘅小朋友咧，佢哋係非常之樂於去互動。因為只要你喺課堂入邊加入咗一啲唔同嘅互動環節，例如係畫畫啦、小組討論一啲唔同嘅分組活動，同埋一啲多元嘅一啲有趣活動咧，係加入喺我哋嘅呢啲課堂入邊咧，係會令到學生更加專心、更加專注咁樣去學習我哋嘅課程，同埋更加有效率咁樣去了解我哋想帶俾佢哋嘅一啲知識咁。我覺得 Be Priceless 咧，佢專注係教一啲唔同嘅小朋友咧，同埋帶俾一啲小朋友嘅一啲唔同嘅價值觀啊，同埋正面嘅思維啊。我覺得呢一啲係好吸引到我嘅，因為我覺得我想做一啲人道教育方面嘅一啲工作啦。咁我其實之後都想做一個老師，但係我仲未諗到係想做小學老師啊，定係想做中學老師作為我嘅目標。咁可能就係靠喺 Be Priceless 嘅呢啲工作經驗，可能面對下小學生，甚至乎係幼稚園學生同埋中學生，咁樣我就知道其實佢哋有啲咩分別啊，教佢哋嗰陣時有啲咩係要留意啊，同埋增加我嘅呢啲對工作嘅體會啦，同埋甚至乎係以後嘅一啲工作經驗咁樣。